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家婆俾4000蚊你，係俾4000，可以俾可以唔俾，唔係應份俾你嘅，係佢啲養老錢嚟嘅。仲有間屋係你家婆買嘅，亦係你家婆出錢嘅。點解要寫你老公個名？佢為咗保障自己，得日後你驚佢對你唔，佢對你你對佢唔好，所以佢就係要保障自己。如果你對得佢好，佢會老嗰陣時會寫翻你老公個名。我都係做人奶奶，我都有咁嘅心酸。你恰得你家婆家公，人哋咪俾你咯。你恰唔到佢一毛都冇一條。仲有一個，你攞你家婆4000蚊同你老豆老母去旅行，你個家婆心裏平唔平衡？仲要同你湊，話喺屋企湊住個細仔，你帶住佢老豆老母去旅行，俾着你換位思考，你第日會做人家婆。如果係咁樣，你個心抱咁樣做，你點？而家乜？但係我都希望你家婆4000蚊唔好俾，仲有。唔係啊，仲有你已經帶咗你媽旅行啦，應該補翻。你攞你家婆個4000蚊同你阿媽旅行，你攞我啲錢去同你外家去啲老豆老母去旅行，你個心理平衡。呢位姐姐嗱，你聽我講喎，佢俾嗰4000蚊俾我哋嗰陣咧，你點解同老豆老母去旅行啊？而家你翻嚟湊翻仔咪啱咯，補翻數咯。你帶佢去旅行乜啊？佢咪幫你湊仔咯，姐姐係咪啊？細仔跟佢，咁而家你個細仔跟唔跟你阿婆啊阿公啊？一樣跟啫嘛。我講埋呢句咧就落去啦，因為呢個人咧滿腦都係錢，滿腦都係壞思想。係啊係，冇得利益，全部都係利益。算計老人錢，一個個嚟咯。咁你講啦，阿卡文姐。你而家唔係你對呢個女人咧對奶奶唔好嘅，你將來都唔會有錢分。所以佢奶奶就知道佢個為人就有防備心。入嚟咧，佢都諗住寫住自己嘅名。如果你對我好啲，我再老啲嘅時候就係過埋俾你。而家連過都唔想過俾你啊！係你自己做壞自己啊！過度嘅明星啊，令到你奶奶心寒啊！要翻去鄉下。做人咧，你計到咁盡咧，人哋都會計翻你咁盡㗎。我唔講啦，費事教精你啊！你啲老母，你老豆老母都唔知點教你㗎。我老豆老母點教我？家陣係佢係我家婆嗰個人啊！你以為佢俾個4000蚊俾我哋係俾家用啫嘛？我真係攞佢嗰4000蚊啊！咁人哋老人點解要俾家用你先？憑乜要俾你先？俾唔俾都人哋有道理，而家俾你人情俾得到你。阿姨啊，阿姨，你老公係咪同你一樣嘅意思啊？咁佢阿媽做得唔啱啊！咁肯定我哋兩公婆都係一樣噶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嗱，嗰啲銀紙係佢自願俾我哋噶。你聽我講，你而家係咪話你老公？你而家我知道你個為人係唔願意俾你啊，唔願意啊！以前係願意，而家睇得出你個問題啦。你太自私，太過利益化啦，所以咪唔俾你咯。阿姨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老公同你一樣又都係咁嘅意思係咪啊？即係應該要俾4000蚊你兩公婆使啊？係咪啊？要嚟你翻去同你哋做工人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咁你又唔好咁樣講，咁佢俾4000蚊我哋啊，因為我哋兩公婆一個月加埋先至嗰萬零蚊，係咪？咁佢幫補下啫。咁你家陣你又想唔出錢又唔出力咁，你做老嘅你唔為啲後生着想下嘅咩？咁你又唔係你家婆着想下，你又同你會家去旅遊咁啊？講多句先，俾我講多句先。嗱，你奶奶咧就喺阿小圓姐姐嗰度下邊咧就聽緊嘅。阿奶奶啊，你有冇聽到你新抱同你個仔啊喺度講乜嘢啊？吓！而家唔係你新抱嘅意思啊，連你個仔啊都係咁嘅意思啊，連你個仔都係咁意思啊！你清醒啊！我叫佢奶奶啊！咁你有咩怨言先啦？除咗佢唔俾嗰4000幾蚊你，嗱就咁嘅，小圓姐姐，即係嗱我家婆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嗰個咁嘅養女啊，翻到屋企啊就搞屎搞棍啊！要我老公咧就攞翻嗰張卡。即係我家婆養老嗰張卡咧，喺我老公嗰度噶嘛，喺我老公嗰度揸住噶嘛。嗰個咁嘅搞屎棍啊，就幫我家婆咧就揾咗個律師，係咪？啊！你話佢揾個律師啊？佢究竟係咩意思啊？吓？佢揾個律師，咁我真係好想問下我家婆嘅。你就生到我老公一粒仔啫嘛？你使唔使咁樣做啊？我老公係你嘅親生仔嚟噶，嗰個係養女啊，你要分清楚先得噶。咁我老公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咪將嗰張卡俾翻佢咯。
但係俾翻佢啊，佢都仲未肯放手啊！嗰隻咁嘅搞屎棍啊！點解？你攞咗啲錢係咪啊？攞晒啲錢出嚟定係點樣？我又唔係攞晒佢嘅，咁咧佢就查咗數咯。佢就話嗰張卡啊少咗20幾萬喎。咁點解少咗20幾萬咧？我咧就攞咗嗰筆銀紙，就即係我阿媽嗰度啦。佢需要用啊嘛，咁咪攞咗佢20幾萬咯。咁你點解要攞過去俾你阿媽用咧？嗱，所以佢為佢嘅媽唔為個家婆噶，好自私啊！你個人。我問你啊，你話你阿媽點解生咗你，係啊，生咗你，人哋生咗你老公咯，你咁自私嘅，抵你家婆咁樣做嘅。嚇點解咧？應該啱啊，佢家婆做得。冇咩點解嘅，咁我阿哥咧佢需要點冇得點解？你點解要俾一哥翻你回家先？冇咁多錢，咁從我呢度轉咗俾佢先咯。你聽佢講咗先，你哋聽佢講咗先。係呢位姐姐，你聽我講埋落去先啦。即係嗱，我阿媽嗰邊又有急事啊，咁咪急事又急用噶啦，係咪？人哋救火唔夠急啦嘛，咁而家我係咪先10萬火急嘅事？咁我阿哥需要錢，咁我咪借住俾佢先咯。之但係咧，佢就一啲人情都唔講，佢要我老公啊，即刻就將呢啲銀紙還翻去喎。咁啊，你哪怕去銀行借錢啊，你都要俾啲時間俾人哋㗎，係咪？佢話如果你唔俾翻我阿媽嘅話咧，我就告你，話你未經授權轉移咗我阿媽嗰啲資金咁話喎。咁佢係事實㗎喎，佢未經授權㗎喎，佢有冇授權過你啊？有冇簽字啊？冇嘅話你就要賠㗎喎，姐姐，因為呢張卡係佢有權催討㗎喎。咁你個大姑奶，你知唔知盜竊罪係坐幾耐啊？盜竊㗎喎，你等於盜竊㗎喎。你知唔知盜竊坐幾耐啊？咁呢啲嗰個係佢嘅仔啊嘛，呢啲邊係算係盜竊啫，係咪？咁你問下人哋算唔算盜竊啊？咁你曾經你得家婆同意你咁樣攞去，咁唔叫盜竊，係叫乜嘢先？倒數第一咪。咁我都話遲啲還俾佢啦，你可唔可以俾啲時間我啊？係咪啊？得我講多句，下邊嘅奶奶如果聽住嘅咧，你記住20萬咧，淨要收翻每年嘅利息。佢攞咗幾多年就收翻幾多年嘅利息。20萬嘅利息咧，一年都5000蚊啊！咁我知，但係我依家攞唔出啊嘛，係咪？攞唔出就賣屋咯，賣樓咯，賣車咯，倒數第一咪。咁我都想買啊，即係我冇屋咧，嗰套屋都係我家婆嘅名啊。唔係你套屋啊，你外家啊，你都戇居嘅，你賣咗你到阿家婆嗰套屋，然之後咧賠翻俾你，賠翻俾你家婆啊，你戇居嘅，你真係識得計啊，你閪仔。咁家陣我哋都係親戚嘅關係，你使唔使做我咁絕先？係咪啊？我嗰個家婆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話我遲啲攞都唔得啊，咁就真係。你老公人哋有銀紙都係留翻俾啲子孫後代噶啦，邊度好似佢咁啊？仲有啊，阿媽你係咪喺度啊？你即刻同我拉上嚟啊！咁就算係俾子孫後代啊，都唔係苗之初，等等先啊！呢個黃家姑娘，你講下，你唔好叫到好衰啊！我話俾你知。你好啊，黃家姑娘。我想話呢個女人啊，做咩咁得意嘅？你自己生個要人哋幫你養嘅喂。你又帶你老豆老母去旅遊，我去幫我個女帶女外孫啊！佢同佢家婆一家出去食飯啊，留低我一個人喺屋企幫佢帶佢個細女啊！你都夠陰功咯，黃家姑娘。晚啊！啊！你覺得佢得意啊？你搣下佢老塊面。眼狼咯，真係。我同你哋講啦。佢又話幫人生咁。唔係啊，阿黃家姑娘點解咁樣嘅？佢哋成家出世食飯，你係籌孫啊？咁咪就係咯，你自己屎蠢啫嘛！同女婿啊，同佢老豆老母，我哋一家人同佢姐夫家姐，一家人出去食飯，留低我一個人喺屋企，唔叫我喎，我1晚啊，屌佢卡奶啊！咁咪就係咯，真係蠢人見得多，都未見到你呢啲咁蠢嘅人嘅真係。咁你即係咪鬧埋你家婆咯？你真係雙標啊！我同你講。你真係雙標啊！呢個姐姐，我真係阿黃家姑娘，我真係你家婆蠢咯，話你家婆蠢啦，唔帶佢旅遊咯，又唔做咯，你識得扮蠢。咁我都話咗我仔自己啦，我仲會帶佢去㗎啦。你而家話緊自己啊，靚女，阿嬸。你哋一個一個講好唔好？阿黃家姑娘，俾你講講啦，你最有話事權㗎啦。係啊。咁我咪話咯，你話嬲唔嬲咧？你話係。我哭咗一晚啊！第二日我即刻嗱聲坐車翻廣東啊！我都唔出喺佢嗰邊㗎，喺福建啊嘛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聲坐車翻，我唔出幫佢帶啊！我話屌咁睇唔起我啊！你一家人去食飯，留低我一個人喺屋企，你就食翻到來嗰個女婿又話阿媽，我應都唔應啊！我塞都唔塞啊！我第二日我一嗱聲坐車就翻廣東啊！我理得佢啊！咁佢點樣去求你啊？求你原諒啊？
冇啊，唔出聲啊，我就唔去啊，我到依家我都唔去啊，好近都唔近啊。你個女真係白眼狼嚟，我話俾你知。全部人出去食飯，留低我帶佢個細女喺屋企。即係等於小婉姐姐，等於而家呢個靚女上嚟講佢家婆咯。你唔同我去旅遊，我俾4000蚊你，我都冇份去同你湊仔，一樣走人，一樣唔俾4000蚊啫嘛。你哋兩個嘅經歷一樣嘅啫，陰公。只不過佢就係個女嗰度啫嘛。係咯，上邊嗰個姐姐話你蠢啊，連上嚟嗰個啊。即係而家佢話緊係家婆蠢啊，而家嗱佢奶奶喺下邊聽住佢嘅家婆，嗱你新抱就係咁嘅自私自利噶啦。利益上身啊！我有佢咁自私咩？買套屋都唔寫自己個仔條名啊！邊個有佢咁點解要寫你個老公個名啫？人哋寫翻自己個名得，到你對我好，我就會轉翻名俾你。個個都係噶啦，我哋城市都係咁噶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個名噶啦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人哋皇家姑娘，人哋個女咁樣去對自己，人哋都走啦，何況係家婆？個月俾4000蚊你又話話個皇家姑娘蠢啊？啊咁點解你唔講你家婆蠢呢？小圓其實都唔使點。我家婆咁有心計，佢精甩尾啊，佢蠢。其實都唔使點佢有理㗎，咪就係佢自己自私自利。因為佢家婆有個姑仔喺度，即係話幫手嘅話，其實呢個姐姐都搞唔出咩花神嘅，其實。搞唔出嘅，冇嘢講嘅，點講咧？因為人哋個女叻。其實你家婆咁有錢，你要對後啲人哋，包後啲人哋，咁咪人哋有乜嘢攞出俾你咯？個撚識閪咩？皇家姑娘你。